唔足14色咧就係好淡雅嘅啲顏色，咁好和諧嘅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講200蚊以下水彩比拼。好，今日咧我拎咗3位選手嚟比拼，一個係 Art Creation 嘅一個水彩 Portable Box， 另外有成日用嘅唔足14色，咁亦都係粒裝盒裝嘅。跟住咧就係支裝嘅代表，就係飛霸嘅24色嘅水彩套裝，有筆啊，有嗰個調色碟有成嘅。好，我哋比拼3排嗱，如果你拆咗佢咧，用開就係咁樣噶啦。咁 Art Creation 咧就係有粒裝噶啦，佢有筆啦，又有海綿啦。唔足咧，佢送咗2支筆嘅，不過咧我用開咗擺喺第二度。飛霸咧佢係支裝，佢係24色，同埋咧又有調色盤又有筆嘅。OK， 我哋開始啊！首先咧最左邊咧就係今日嘅飛霸24色啦。咁佢係支裝嘅關係咧，亦都係有24色啦，所以大家唔使溝咁多顏色，佢有咗喺度啦。顏色係好濃郁嘅。咁咧加少水裏邊咧，你將佢溝淡咧，亦都可以做到適量嘅漸變。咁我覺得咧就係新手咧，如果你想入門，你唔想撈咁多顏色，佢非常抵用，亦都有一個好靚嘅調色盤，同埋有一個筆俾你嘅。好，中間咧就唔足啦，唔足14色咧就出咗好多年嘅啦。咁我覺得佢嗰個色系咧，我叫做日系嘅色系。即係話相對地啲顏色比較淡雅啲，佢唔係走一個好鮮豔嗰個路線啦，細盒啦，亦都係送2支筆嘅。咁佢冇飛霸有24色咁多咯，咁你所以你得14色用，咁你就要慢慢自己學下溝色。咁但係我覺得一般少少插圖插畫咧，佢其實 OK 嘅。咁咧嗰個漸變都非常唔錯。好，最後咧就係 Talent 廠嘅 Art Creation 啦。咁佢今日最少顏色嘅，得12隻色嘅啫。但係佢喺咪歐洲色系咧，佢好鮮嘅，係3隻牌子裏邊咧，佢又濃又鮮，同埋咧佢加水嗰個漸變嗰個效果係非常好嘅，係咪？大家望清楚啲就知㗎啦。好，我哋埋啲望，大家唔好淨係聽我講，用隻眼睇就會睇到嗰個分別㗎啦。咁亦都係3樣嘢各有所好啦，睇下你自己中意邊樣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飛霸24色咧，佢係3隻嚟計咧，佢去到好濃郁，因為佢擠到出嚟嘛。咁但係佢嗰個漸變咧就唔係真係好靚仔嘅，大家見到嘅。但係同時間你可以用到好濃郁、好濃郁，但同埋佢有24色咯。咁其實佢係14色嘅 double 啊嘛，所以非常抵用。唔足14色咧，就係好淡雅嘅啲顏色，咁好和諧嘅。大家做咗少少水彩嘅 sketch 咧，我覺得非常好，漸變亦都唔錯，係嘛？好質感嘅。咁最後 Art Creation 咧，就係今日我試到3隻牌子裏邊最鮮豔嘅，同埋佢個漸變都好舒服。咁就3隻各有所好，睇下你自己中意邊樣啦，好冇？咁3種嘅顏色咧，我今日我自己比較傾向中意Art Creation， 但係佢相對地係得12支。OK， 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比拼，唔知你哋中意邊一隻咧？喺下邊留言嗰度話翻俾我聽，好唔好啊？我哋 Pinipidi 係有得購買嘅喎，有咩想講請下邊嚟數到轉嚟答。Enjoy Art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色。想講嘅係1月份 Google Meet 油畫課程啊，咁承繼住上個月啦，1月份我繼續係有油畫課程嘅，咁就為期6堂時間，嗰啲資料就喺依度。好，講少少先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第2期嘅油畫課程，咁樣咧亦都係有6堂嘅。如果有上過上次油畫課程嘅，當然好 welcome 報呢一次啦。
但係我都做咗少少改動。如果未上過我上次嘅油畫課程嘅朋友，又想學嘅話呢，都可以報呢個 course。我設計到呢，未接觸過呢嘅朋友都可以 catch up 翻嘅。不過呢，就要做多少少嘢啦。我上一次嘅第一堂呢，就係一個油畫工具介紹用法嘅堂嚟嘅。咁如果未上過上一次嘅朋友呢，你就想報呢一次呢，咁呢，你有兩個選擇，你可以呢就直接照報6堂啦，或者係報7堂。7堂就係話有呢6堂，再加上上一次嘅一個係錄像嘅課程，係講油畫工具技法，即係話自己睇一堂，我教點樣嘅工具係點樣用，有少少油畫技巧會講嘅嗰個半鐘頭嘅課程係錄像嚟嘅，然後再加上我哋 regular 嘅呢6堂課程，就係一個實時嘅直播課程嚟嘅。咁大家可以聽下我第一堂個錄像課程講工具嘅內容係講乜先。我就係會介紹油畫嘅工具用法，包括係油畫筆係點樣㗎啦，油畫顏色係點樣㗎啦，用乜嘢嘅稀釋液啦，調色盤係點用啦，油壺係點用啦，畫刀係點用啦，畫布同埋畫架嘅，即係基本上所有油畫嘅工具會每一樣我會講解一次。我係會講一啲基本嘅油畫技法，譬如嗰個油畫布你要點樣處理打底啦，點樣攞顏色啦，點樣用一個最普通嘅平塗嘅方法啦，漸變啦，混合啦，油畫點樣修改啦，點樣令佢油畫變得銳利，即係 sharp 啦，模糊啦，點樣溝開佢稀釋，同埋點樣畫完張畫啦，然後你點樣清潔你嘅油畫板。咁第一堂呢，我想 warm up 翻少少先。咁呢，我哋亦都係用基本嘅黑白色為主去畫呢一塊布，咁等大家容易着手嘅。咁我第一堂呢，會教大家量度比例，成個布嘅 size 比例應該點樣做啦。呢啲係以前教落素描嘅基礎嚟嘅。跟手呢，就上一個基本嘅 sketch 嘅上色方法啦，亦都會教大家。而第二堂我都會係喺呢個基礎上邊呢，再教大家做一啲好細嘅漸變，點樣去溝盡嗰隻顏色。跟住第3、4堂呢，我哋係畫人像啦。因為我想佢簡單啲呢，我揾咗個單色嘅人像，咁大家亦都係用一個基本啲單色嘅方向去處理咗佢先。今次簡單少少呢，我揀咗個側面嘅 portrait 去做啦。咁第一堂亦都係會教大家點樣起稿啦，畫人像要注意嘅地方啦，眼耳口鼻係應該點樣去處理啦，點樣度位啦，鬆嘅位好似頭髮亦都係點樣處理啦。咁亦都係第一堂我哋會係起晒成個稿，教大家揾晒嘅嗰啲位置啊、比例啊嗰啲啦，然後起一個簡單嘅顏色啦。然後第二堂我哋就會喺個顏色基礎上邊咧，再做細佢，再翻斷佢啦。因為油畫一個好好玩嘅就係可以無限次改，無限次改嘅，咁我哋可以喺嗰度再做啲嘢。好，跟住最後嘅第5、6堂呢，我哋畫隻動物啦。咁我覺得揾咗張咧狗嘅一個油畫嘅稿嚟嘅，其實係咁大家要個容易跟啊。咁第一堂亦都係啦，究竟動物要注意係乜嘢呢？我哋首先唔好理佢毛髮嘅色咁先，比例啊、手腳成隻係點樣做啦，同埋起一啲簡單顏色嘅基礎喺上邊，呢個係第一堂。第二堂嗰堂呢，我就會再處理多少少嗰個所謂毛髮嘅質感啦，同埋如果我哋遇到一啲情況，佢同時間係有呢隻狗，譬如基本上有2隻色噶嘛，咁究竟我同時間要點樣表達佢光暗同埋2隻毛髮嘅混合嘅變化呢？唔係一隻單純嘅啡狗啊嘛。咁我哋喺呢一堂裏邊，我哋會再深入啲咁去處理，同埋講多少少起 sketch 嘅方法啦。好，以上就係呢6堂課程嘅內容啦。報名嗰條 link 咧喺下邊噶啦。如果咧有油畫顏色咧，就自己有啦。冇嘅話咧，我哋有啲油畫套裝咧係可以提供俾大家嘅。咁你可以下邊有 link 咧可以買嘅。咁但係我預備嗰啲貨都好少嘅。咁你快啲同我哋聯絡啦。希望喺油畫班裏邊見到大家，拜拜。
各位觀眾，一年一度嘅 Mini Pitty 聖誕大優惠開始啦！我哋由12月1號至到12月31號，所有貨品都係有9折嘅。記得輸入我哋嘅折扣密碼 Beta2023 Beta2023，快啲去 minipitty.com 購買你哋心愛嘅歐美畫材啦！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 minipitty.com。拜拜。